日期7月6號，天天讚美神禱告文。聖經經文，天上嘅天同埋天上嘅水，你哋都要讚美佢。詩篇148篇4節。哈利路亞，讚美主，因你係大有榮光嘅主上帝，我所敬拜讚美嘅主上帝啊！一切你手所做嘅都要敬拜讚美你，都要喺你面前歡呼。你係我嘅主，你嘅名在全地何其美，因為萬物都係你所做嘅。你創造萬物，各按其時成為美好，又將永生安置喺各人心裏面。然而你從始至終嘅作為，人不能參透。大而可畏嘅主啊，隱秘嘅事係屬你噶，唯有明顯嘅事係永遠屬我哋嘅，好叫我哋遵行你一切說話。你係我所尊崇噶，你一切所做嘅都必永存，無所增添，無所減少，為要叫人敬畏你。求你保守我終身喺你面前喜樂行善，並且吃喝歡呼，喺我一切勞碌中享福。呢都係你嘅恩賜，我所侍奉嘅主啊！我要稱謝你直到永遠，要述說讚美你嘅說話直到萬代。感謝主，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禱告，阿們。